咧，我哋而家就離開我哋武子峰啊！大家上去武子峰有冇行到黃金大道啊？有。而家叫做青春大道啊，係黃金大道講得唔係好啱。另外咧，大家見到我之前喺車上同大家講咧，我哋之前咧有個師兄嚟到話黃咗4分1係咪啊？咁大家見到係咪去到好似4分1都冇㗎？8分1啫。知唔知點解啊？你知唔知點解啊？唔係，其實知唔知點？大家知唔知嗰啲4分1去咗邊啊？落晒點？喺地下。落晒地下。因為嗰啲人，唔好意思啊，點攞到？唔使啦，我叫佢走啦。攞票係攞票。乜鬼叫啊？啲手指叫啊？應該係呢個啊。多少錢啊？係，唔好意思啊，我哋繼續啊。咁我就係講啦，嗰啲銀杏咧，嗰啲銀杏葉咧，佢一般黃咗之後咧，就好容易甩嘅，所以係好容易甩嘅。大家見到地上咧，就好多啲甩咗啲銀杏葉喺度。大家睇到嘅時候咧，嗰啲地啊〜嗰啲銀杏葉咧，相對於嚟講係已經清理過嘅，因為佢嗰度咧由嗰啲清潔工咧，不如掃一掃嘅地下當然啦，最主要咧就掃嗰啲水泥路嗰度好似兩邊大家去嗰個黃金大道嗰邊咧兩邊鋪頭咧嗰啲好少掃嘅，大家會見到鋪頭嗰啲地下咧就會見到好多嗰啲銀杏葉啊！大家有冇帶1-2片翻屋企啊？冇啊，好可惜啊！你可以帶去攞執咗2片，我都執咗1片，個相都幾可以下㗎。咁我哋離開我哋武子峰，我剛剛睇導航啊，返酒店大概係2個鐘頭，2個鐘啊。咁剛才我哋咧就係直踩即係一站到酒店嘅，由於2個鐘頭。咁如果大家需要上洗手間嘅話咧，就提前同我講好唔好？我哋中途都有1-2個服務區嘅。所以但係我哋最後翻酒店嗰度做上洗手間咯。當然啦，大家要提前同我講啊。2個鐘頭嘅時候，如果可以嘅話，就直接翻酒店啦。因為我哋而家4點幾翻到酒店6點3個上下，直接就上房間啦，就食晚飯。我哋晚餐係食咩嘢咧？我哋晚餐咧就食普通嘅客家菜，就唔似琴晚同今日中午即係有個特色菜，好似今日中午咧就會有個鵝黃啦、鵝黃啦。琴晚咧就係全部係蒸嘅，琴日中午咧就係嗰個大閘蟹同個燒鵝嘅，今晚咧就係普通嘅客家菜嘅嚇。仲有剛剛咧，我落嚟嘅時候啊，見到武子峰呢邊嘅啲電瓶車、嗰啲接駁車，哇，好咗好多，好咗好多。我落嚟嘅時候啊，因為剛剛有條友發咗個圖片俾我，我排隊排到喺個閘口嗰度，我數咗數，我嗰時候剛上車唔係好耐，我數一數由我上車嗰度到閘口，起碼要15台車，我幾驚個後面嗰條友落唔到嚟啊！好彩佢剛發實啲俾我見到，首先係見到5台嗰啲吉嘅細嘅接駁車上嚟，跟住落到咁上下，見到成10台嗰啲大巴車上嚟，話我後來問師傅話：你哋以前嗰個唔係叫唔喐嘅咩？師傅又話：由於呢邊咧為咗大家嘅體驗好多，跟住韶關嘅文旅局嗰邊咧就同佢哋有交代過，嗰邊咧唔可以令遊客嘅體驗咁差，所以佢到其實咧佢可以仲早啲派車上嚟㗎。點解咧？因為佢嗰個監控嗰度啊，個師傅話監控室嗰度咧冇睇到咁嘅時間咁多人，因為我上車嘅時候，
我過嚟嘅時候咧係3個字咁上下，嗰時候我排到洗手間嗰度都未到嘅，所以佢就邊有排車上嚟，等大家排到後面嘅時候咧，已經開始慢慢咁上車咗，所以咧都好多，起碼我哋可以準時出發。如果好似之前咁，我睇一睇真係可能要4點半走都算快啊！咁樣我哋而家回程啦。咁我哋呢大家行嗰個霧子峰咧都比較攰啦。呢程咧我就阻住大家，咁大家到時有咩需要嘅話記得同我講啦。